去 physically healthy， 但係 yet 咧 emotionally 係真係 vulnerable。咁呢樣嘢咧，我哋係要關注。嗱，咁我哋又講啦，究竟乜嘢嘢令到我哋而家即係全球都面對緊學生會咁容易自殺咧？係咪我成日講緊贏在起跑線？我哋越跑越前啊！我哋即係我哋內地我哋就係 nation 係咪？即係捲得好緊要。係咪我哋越跑越前，辛苦到我哋學生咧咁？又還是而家嗰個即係人口嘅結構唔同啊？即係呢幾十年啦。嗱，整體嚟講，我哋而家有個艱難時期嚇，即係話校長同我哋講，即係我哋經濟上嘅艱難時期。但係整體嚟講，其實我哋大部分人都富裕咗嘅。咁但係咧，我哋以前嗰個年代，即係我哋無論係70後啊、80後出世啦，我哋嗰個年代好少聽到學生自殺過。點解而家咁多學生自殺咧？會唔會係因為我哋而家啲家長普遍嚟講個資源係好咗，家長識嘅嘢多咗，但係咧嘅時間同埋個陪伴俾小朋友係少咧？會唔會係因為我哋太過識得呵護備至，導致到我哋學生冇咗個抗疫能力咧？有還是我哋講緊疫情好艱難啊！人與人間之間嘅疏離好難咁過咗幾年嘅疫情，但係疫情之後其實世界唔穩定啦。戰亂不斷啦，不管係實體嘅戰亂，或者我哋講緊貿易戰啊，我哋再講緊我哋小朋友面對嘅議題，例如全球暖化，喺佢哋嘅眼裏邊，我哋嘅世界係咪咁有希望、咁有將來咧？係咪即係我哋講緊嘅 extreme weather 啦？咁究竟天氣凍得熱咧，係咪呢啲佢哋真係有一個 sustainability 咧？佢哋面對緊嘅嘢同佢當年唔同，究竟係點樣樣？點解我哋而家 globally 學生有一個自殺問題？嗱，咁當然咧，其實我以上種種咧，係唔知嘅。但係我哋可以知道咧，如果去睇成功自殺嘅，即係真係因為自殺而死亡嗰啲咧，其實過往呢幾十年，即係20-30年咧，呢幾十年亦都好有個實證科學嘅咧，就講咗原來當我哋研究即係成功自殺咗、死亡咗，我哋再做一個心理解剖 psychological autopsy， 當中話到俾我哋聽咧，其實大部分成功自殺嘅，即係自殺死咗，我哋再問翻去周邊嗰啲家人啊、學校啊、同學啦，就發覺咧，原來當中咧90%以上都係有一個 mental health issues 嘅，係 mental disorder。嗱咁咧，而當中咧唔係啲嚴重嗰啲喎，即係唔係我哋正話講思覺失調啦，高醫生講精神分裂症。我哋講緊咧喺90%裏邊咧，2/3都係講緊 anxiety depression。嗱咁褪翻後講啦，其實我哋所有嘅精神健康問題咧係可以有得搞嘅，即使話自殺係有預防嘅，因為咧絕大部分如果任何嘅精神健康問題，如果佢早發覺咧，其實個 outcome 佢係好好嘅。嗱大家有聽上兩個禮拜嘅演唱會見到嘅 cases 嘅分享就知道，其實咧係好好嘅。個問題就係話我哋知唔知意識到，而當下佢嗰個行為裏邊咧係因為係錯過咗乜咧？即係自殺問題。我哋再講23年9月頭嗰3-4個月咧，其實我哋走咗30幾個學生，唔知大家知唔知啊？因為啱啱疫情第一年全面復常，如果你睇翻數據咧，我哋睇到數據，其實咧係只有2成係接觸到睇過精神科專科醫生，即是話咧我哋錯過咗咧係有7成嘅人。好啦，嗱咁但係咧，我哋知道呢個數據咧其實係好嘅，因為係有得預防，因為我哋可以揾到嘅喎。好啦。嗱咁當然啦，我即係呢個就話講咗啦。咁我哋講緊咧就係預防啦。咁點預防咧？咁其實我哋香港情緒健康會咧，早喺23年年尾就在情緒健康問題學生自殺，其實推出咗一個叫 We Care SOS 咧就 support our student。佢目的係點咧？其實係一個以校為本嘅 step care approach， 即係學校裏邊有啲社工揾到有啲學生啦，咁經過社工傾偈，傾完之後，佢依然個問題存在，依然返唔到學，依然話唔開心嘅，甚至乎話想自殺嘅咁。咁於是乎咧，我哋就去到社區嘅我哋專科醫生去睇啦咁。嗱咁咧就咁其實少數據啦，直到今天為止直到23號為止咧，我哋有300幾個學生係睇咗嘅。咁我有300幾個學生係喺呢個計劃裏邊咧，我哋亦都睇咗啲 outcome analysis， 就係頭嗰200個睇到咧，有幾個指標可以睇下。第一，其實以校為本 step care approach 係可以成功地識別咗啲高危嘅學生，亦都話避免咗好多悲劇發生。因
因為我睇到數據咧，其實有多過一半咧係一個高風險啊、中風險嘅自殺喎。咁當中咧，我哋都睇到啲 outcome 啦，分別係客觀嘅臨床 outcome 啦，其實係有進步啦，或者主觀嘅唔同嘅即係 outcome， 我哋睇到佢有啲佢嘅幸福感啦、快樂指數啦、佢嘅焦慮又唔開心啊等等咧，其實整體嚟講咧係改善嘅，包括佢家人亦都係改善喎。好啦，嗱咁咧即係話呢個以下為本嘅階梯式支援模式係成功可以識別到班人士，同埋個電話好大，即係而家都做緊。ongoing 係好多嘅，咁嗱呢個一個方法，咁但係咧我哋過咗個疫情啦，嗱其實我哋全球都面對啦呢，尤其是過個疫情，我哋如果講咧，即係高醫生就話講咗3層啦，其實最高嗰層咧，我哋係唔夠醫護人員嘅，咁我哋大家咁多位醫生啊、旁醫生啊，個個喺度我都知道。我哋剛才講過咧，就係最高層嘅 tertiary prevention，嗱咁我哋唔夠係點咧？咁正正就係今日恒生大學校長同我哋大家講咧。我哋就要 build 個 capacity， 我哋講緊咧就係點樣去 build up 一個 capacity， 令到我哋多啲識別啦。嗱，呢個識別嘅人咧就包括係咩咧？我哋講大學裏邊，我哋有個師生啦，我哋講緊我哋嗰啲學校社工啦，我哋講 counselor 啦，我哋講老師啊等等。咁我哋咧就係要做呢個第2層啦。咁我而家講到第2層，我哋 indicated prevention。我哋講緊啦，即係深入咗仲有一個呢個。識別嘅加強嘅專業培訓好緊要嘅，即係話我哋吳博士都講，即係我哋點樣可以輻射出嚟，即係唔係淨係呢一個人，我哋係要搞啲教育可以幫到人。嗱，咁我哋有一系列嘅唔同嘅嘅培訓啦。嗱，我哋講緊 capacity building， 我哋點樣專業培訓咧？我哋講緊係專業，同埋講緊係科學實證嘅 evidence-based scientific 嘅幫手。我哋有啲咩科學實證可以做一個專業嘅培訓咧？咁嗱咁我哋一連串咧，就其實係好多嘅，即係我哋同恒生大學啦已經舉辦咗，或者將會舉辦嘅，包括係公益嘅，包括係有啲收費嘅係做咗啦。咁就另外咧，亦都有啲係國際認可嘅mental health 嘅做法嘅。嗱咁我哋強調咧，一定係實證科學為本。嗱咁因為咧，其實就我哋講緊中間呢層咧，我哋講緊培訓，即係有時我哋係講緊同一啲守門人嘅 gatekeeper professional training。咁就係有啲乜嘢方法，我哋可以一個課程裏邊幫到咧？呢個都係深入，其實有12個課程啦。不過時間關係，我就唔講咁多啦。嗱咁我哋舊年嗰陣時就開始即係同恒生大學開始推行咗啲唔同嘅課程啦。咁就例如我哋呢個係呢個係一個我哋青少年點樣識別一個高危嘅，我哋做半日或者1日嘅課程啦，連埋啲 self study 嘅 material 啊俾佢啦。咁就嗱我哋做過，其實都好好嘅。咁我哋當然都有啲課程係俾家長啦咁樣嘅。咁嗱，我哋講緊我哋同緊大灣區醫療專業協會冇錯啦。咁我哋咧就講緊呢個問題，我哋講緊啊嘛，即係唔係淨係香港嘅問題係咪？係講緊我哋即係成個灣區嘅問題，因為我哋緊密嘅連接啦。咁我哋亦都點樣融入灣區裏邊？其實喺灣區裏邊咧，我哋亦都係搞過啲分離嘅講座。咁跟住咧就嗱喺灣區裏邊咧，其實都入咗去唔同嘅社區做咗啲講座。嗱咁因為其實灣區面對緊嘅嘢咧，其實同我哋面對都一樣嘅。咁就嗱我講嘢講好多，咁不如我等下佢講嘢啦。咁我就咧就有啲 technical support 啦，佢應該識講嘢喎。咁佢講嘢係啦，係啦。我作為一名幼兒園的家長，起初聽到青少年精神健康危機識別課程時，我心裡難免會疑惑。那畢竟孩子還在幼兒階段，這些內容對於我來說會不會太遙遠了？然而，當我聽完這堂課時，我才深刻地意識到，這不僅關乎未來，其實更與當下的育兒實踐緊密相連。它就像一盞明燈，照亮了我對孩子成長認知的盲區，也刷新了我對健康的全新理解。那在課堂上，通過大量的案例和數據，揭示了青少年精神健康的問題。那我原本以為這些問題可能只會出現在學業壓力比較大的中學階段，那其實沒想到焦慮、抑鬱這些情緒可能早就在兒童時期悄然生長。那不禁讓我反思到，在孩子天真浪漫的笑容背後，
那是否也藏着我们并没有察觉到的情绪暗流呢？这开始让我重新审视日常与孩子的相处模式，那意识到早期的情绪引导和心理支持的重要性。在课堂上更触动我的是对家庭环境影响的剖析。那父母的状态、沟通方式其实都是孩子心理健康的底色。那反思一下自己，有时会因为工作疲惫而对孩子缺乏耐心，或者说是在教育理念上与家人产生分歧时，那孩子敏感的内心其实都能感知到这些微妙的变化。这也让我明白，营造温暖稳定的家庭氛围，不仅是给孩子安全感，那更是构建他们健康心理的基石。